像塵沒掩蓋着前事，心鬼單是無言，流行亦沒辦法磨滅。層疊線索誰刪剪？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收斂極盡人前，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的他，越走近越偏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亂幻姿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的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來真他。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成之間？女嘅未婚，男嘅就已離婚，有冇得諗啊？其實喺你心裏邊一早已經有理想男人嘅抱負，之前你自己唔知，而家終於知道。我終於揾到，即係結婚戒指我戴咗好多年，好緊，但係今日我話俾你知，喺再見到你之前，我一定要取住佢。你放唔低我，我都一樣。坐，唉，係啦，使唔使幫手啊？唔使，你兩個坐下啦。哦，喂，雪櫃入邊啊，仲有隻蜜瓜，切埋佢出嚟食啊！嗰隻啊係日本溫室蜜瓜嚟嘅，超甜啊！見佢兩個咁好啊，飲豉油啊都係甜㗎。等我啊，仲成日同阿 Mandy 拉紅線啊！哇，原來嗰條紅線啊，一早就綁咗喺你個仔嗰度啊！星期六咧，我有個朋友喺元朗圍村搞盤菜宴喎，叫埋你爺爺一齊去。誒好啊！禮拜日咧，魔術大師 Chris Murphy 嘅表演喺網上面有得訂飛啊！我諗你爸爸有興趣啫。有興趣，不過冇時間啫。我約咗博士咧就入大澳，星期日咧，我約咗阿興叔去行山。咁我哋可以 join 你哋嘅啫。唔啱你哋玩，唔侵你哋。誒，聽講啊，意大利嚟咗個情歌王子喺度開 concert 啊，喂，唱冧歌啊，啱你哋啦。再唔係咧，你哋去唱 K，你一句佢一句，仲冧添啊！呢啲都唔啱我哋兩個啫。我哋預備咗節目㗎啦，今晚5點鐘出發。今晚5點？嚴格嚟講咧，係凌晨5點。啊！哇，好正啊！真係好耐未試過咧，出嚟睇日出啊！我耐過你啊！你又知我幾耐？你 Form 5嗰年天蒙光行沙灘睇日出，你話你好中意個天由黑慢慢變光，你覺得第一下晨光照落個身嗰度咧，感覺好舒服。你點解會知嘅？有時成班人出嚟飲嘢，你講㗎嘛。啊！你都好記得我講過嘅嘢噃。啱聽又啱 feel 先記得嘅。我細個嗰陣咧，有一排跟我阿爸練功夫，咁啊晨早咧俾我阿爸捉嚟沙灘跑步，我一路跑咧一路望住個鹹蛋黃，你知唔知我諗緊咩？咩咧？快啲練完功啦，食一個火腿煎雙蛋做早餐。喂，你知唔知乜嘢同海水味道最夾？咖啡。你點知㗎？真係有咖啡啊！海水味同咖啡嘅香味真係好夾。嗯。你個人真係啊，唔知識讀心術，個人仲好細心添。我俾99分你。仲有爭1分呢？嗰1分咧就要睇你以下落嚟表演啲咩俾我睇啦。表演咩？我想你表演功夫我睇啊。表演第二樣得唔得？睇過。
你唔係喺度話緊已經俾聯合國選為人類口頭藝術及非物質文化遺產嘅亞魯亞圖沙畫係咪啊？啊，果然見多識講啊！當地人呢好中意喺沙灘度一路畫畫一路唱歌啊，不過我就未可以一心二用。明嘅，因為我都有啲懷疑你嘅歌喉。請你點睛。我再畫過。唔使啦，沙畫就係咁噶啦。就算唔俾人踢散，都預咗俾風吹、俾浪沖。越係好快消失嘅嘢，就越係要你好快咁記入心。所以任何嘢都可以 keep 住，直到永遠。但係你冇擺佢入心。Sir， 揾人幫手買下午茶。多謝 Sir。唔使多謝，我要杯咖啡。係。阿 Gary 啊，今日你媽咪喺加拿大翻嚟探你啊？哦，係啊。今日冇乜特別嘢啊，早走少少。 Thank you， Sir。我嘅力量真係大啊！衷心祝個 Sir 同埋阿多德中長長久久，咁我哋就開心咯。That's right。今日 Sir 幾時都咁開心噶啦。Sir 同 Doctor 中喺埋一齊，直頭係完美嘅組合啊！我有所保留㗎嚇。點啊 Ken 哥，你有咩高見啊？人人唱好，你玩體壇話？嗱，大家諗下，一個法證，一個法醫，行埋一齊會講啲乜嘢？嘢咧唔識係對嘢對嘅，係咪咁講啊？飲啲咩你？阿 Rosie 幫你買啦。好啊，唔該晒。諗諗先。諗先，凍茶啦，餐廳都係㗎啦。Daddy，咦？一會，Daddy 咧？喂，Daddy 去咗邊啊？嚇！爹哋去咗幾時啊？黐線，去你個頭啊！咁搞錯啊！嗌你及實 Daddy 咁喺度瞓覺。你哋有冇搞錯啊？咩時候啊？你哋嚟輪更咁啊？而家遲一時半個鐘。而家唔好嘈住啦，而家揾爹哋先啦。唔使揾啦。Daddy，你去咗邊啊？哈維正話咧去咗同多德好傾偈，冇咩事，唔使擔心。你做咩唔叫我？你頭先瞓到扯晒鼻鼾，一定好攰啦，所以我唔夠膽嘈醒你咯。有班人陪住我，你哋可以翻去。爹哋啊，我同阿婆咧特登嚟陪你㗎。其他人可以翻去就真。其實頭先咧我都同多德好商量過，想幫哈維出院，始終翻屋企休養咧會好好多嘅。咁到幾時到你自把自為咧又？咪係咯，呢度有醫生有護士有設施，特登要爹哋出院，唔知有咩居心嘅真。但係哈維真係好想翻屋企啊嘛，而且我有護士證書，我可以服侍哈維㗎。其實哈維翻屋企對你哋都好啲啊，你哋唔使輪住接班。我都知道呢條時間你哋好辛苦㗎啦。我哋係爹哋嘅親生仔女嚟㗎，照顧爹哋陪住佢點會辛苦啊？到時哈維翻咗屋企，你哋隨時都可以見到佢㗎。今日哈維好，你哋又好咯。二少三小姐啊，老爺真係好想翻屋企㗎。呢啲嘢我哋有分數。爹哋啊，只要你開心嘅話咧，我哋一定會順你意㗎。不過我哋要問下多德好先，如果佢 OK 嘅話咧，我哋即刻同你翻屋企好冇？頭先多德好已經講過。得啦，爹哋，總之出院嘅嘢咧，我哋會安排㗎啦。OK。爹
爹哋，你有冇事啊？你哋好啊！你哋喺我面前都咁樣嘅態度，喺我背後，你話會點咧？哎呀 ，Howard， 你唔好動氣，你唔激得㗎，我冇所謂㗎。爹哋啊，你唔好誤會啊，我哋咪特登激你㗎，不過想話俾你知，公司嘅事咧，你唔使掛心啫嘛。係啦，爹哋啊，以後我會翻多啲公司幫大姐手㗎啦，你放心。其實咧，阿婆都有翻公司幫手㗎。係啊，爹哋你放心養好個身子啊！你哋咁生性，我就安樂啦。我哋唔好阻住爹哋休息咯。係啊，我哋出翻嚟。我哋翻出去啦，你都一齊啊！我爹哋而家要注重飲食㗎嘛，我哋想幫佢早午晚3餐都執嗰啲餐單，你可唔可以俾啲意見啊？阿鐘啊，係 Howard 嘅飲食你都熟悉㗎，不如一齊聽下。哦，我想咧服侍阿 Howard 瞓覺先，可唔可以遲啲先落去啊？冇話唔得嘅，跟住要唞下先啦咁。爹哋，咁我哋出翻去，出去爹哋，出去爹哋。老爺你休息下。我唔使鐘，打開道門佢。費事攝青鬼啊，偷聽我哋講嘢啊！哦，阿老爺有咩餐單啊？餐咩單啊？而家係同個女人開大餐啊，真啊！我諗過啦，雖然我哋而家請咗私家看護，不如我哋每人輪流繼續睇住爹哋，好唔好啊？唔使對嚟對去咁辛苦。好啊，我冇問題。我都冇問題啊！你唔好遲嚟接家就得啦。呢個女人好犀利㗎，及少陣都唔掂啊！顧掂自己先啦，又瞓晒覺，又扯晒鼻鼾。點啊？咁齊人想攤牌啊？你自己知自己事，做得出呢啲嘢嘅人咧，就唔方係善男信女嚟㗎啦。嗱，如果我哋捉到你嘅痛腳嘅話咧，到時可能乜都冇㗎。咁樣開個價嚟啊，好嚟好去。隻老嘢有幾多身家落，個價咪幾多咯。我細 Howard 啊幾十年，大半世人嘅幸福我俾咗佢，斷日計都值啦。你哋想起清我底咧就快手啦，我怕咧我等得，隻老嘢唔等得咋。呢啲咩人嚟㗎？講埋你係咁賤嘅。咁我睇下對咩人啦，對你哋係咁上下啦。Howard 唔喺度，我使忍你哋。喂，你唔好咁過分啊！爹哋而家唔襟激咋，你喺度亂咁吠，我哋告起狀上嚟，爹哋未必唔信我哋㗎。咪係咯。你哋見到佢先算啦。Howard 道房門咧，我正話已經鎖咗，你哋冇人可以見到佢，除咗我。你冇權咁做，你咁做等於非法禁錮，我可以即刻拉你。你計少咗一樣嘢啦，唔知我個仔係警察咩？係啦，喂，佢鎖住爹哋啊，即刻拉佢啦！拉啦！最好喺你阿公面前拉我嚇，等佢再慣低多次，即刻歸西啊！你咁樣做老爺，你太過分啦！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啊？呢度都唔到你講嘢。我係 Howard 教法妻子啊！咁唔該，你做好公公妻子嘅責任，醒醒定定，好好照顧公公。如果你唔係禁錮嘅，攞翻嚟鎖匙出嚟。阿 Win，做得好。呢啲咁嘅人啊，係要咁大佢先得㗎。呢啲咁嘅人啊，唔襟客㗎咋。阿鐘，條鎖匙交俾你。唔該晒你啊 Win 少。放心喎，黎群會1年1度義賣，我係總理，一定支持嘅。我而家執緊啲衫啊，遲啲搞掂晒，叫你哋拎啊。唔講住，好啦，拜拜。三小姐。阿鐘，坐。唔使啦，三小姐。我同你都算係由細玩到大啊，使乜咁客氣啊？唔好咁講，三小姐，我始終都係下人。不過我諗爹哋就未必係咁諗咯。當年你爸爸幫我爹哋做助理，我爹哋好信佢㗎。到佢過咗身，爹哋幫佢風光大葬，又對你供書教學。我覺得爹哋唔係淨係當你係一個下人咯。老爺對我哋一家人真係好好㗎。雖然我唔敢高攀，但係我當老爺真係親人一樣㗎。睇得出，爹哋有咩頭暈身慶，你一定係最緊張嗰個。醫生叫佢要食多啲中藥調理身子，你係學中醫又研究中藥，煎咩藥啊，煲咩湯啊，你全部都背熟晒。我應該咁做㗎。但係有樣嘢你應該做嘅冇做到喎。你意思係話我唔應該俾阿新太太？啊唔係，嗰個女人埋阿老爺身。嗰個女人仲細過我啊！佢會同我爹哋講真愛，揾邊個信啊？但係我見阿老爺同佢相處得真係好開心㗎。你哋又忙少陪老爺，阿老爺一個人真係好寂寞㗎。難得有人氹得佢咁開心，阿老爺開心我就開心㗎啦。但係只不過估唔到個女人會係咁樣啊！梗係估唔到啦，你都冇腦嘅。
阿鐘啊，而家我俾個機會你將功補過，你同我及實嗰個女人，佢有咩風吹草動，即係通知我。係時候你幫爹哋做翻啲嘢㗎啦。為咗老爺，我乜都會做㗎。Good。有我咩事啊？撞翻面咁耐都冇機會同你聚舊，仲以為你唔識人添。我以為你唔識人啊，真幫住班人嚟插我。喺大學你同啲教授搞緋聞，都不知幾精彩啊！我估唔到你有呢鋪人嘅喎，真白。我一早已經話咗俾 Howard 知啦，佢仲讚我係真性情嘅人，你唔使旨意觸動我痛腳。犀利啊！你究竟想點？快啲講。我過料俾你，幫你鋪橋搭路，你先至埋到我外父身嘅。我冇功都有勞。咁我點啊？我呢排啲股票就唔係好聽話，嗱我唔係好貪心嘅啫，我淨係想揾啲錢冚翻條數，500萬。你外父仲眼睜睜嘴抹抹㗎，我邊有咁多錢俾你啊？你呢1-2年都揾唔少錢啦，我開頭以為你揾百零萬就會收手，估唔到你咁叻女喎，做埋個外母，成件事我都係得隻金標啫。呢啲係我本事啫。我知你本事，你仲好架勢添，成個餅你食晒，啲稅就留翻俾我老婆。我做女婿要食風啊！我真係冇，你咬我食啊！你咪搏一搏咯。嗱，我隨時100兩散，但我等錢使放起上嚟，隨時爆你有預謀埋我外父身嘅，你唔好逼我。 500萬，我真係需要啲時間。今日星期2。唔好廢話，就聽日。啊，你好等錢使喎，對我好少少，或者以後你有着數。慳啲啦，信你唔過，再聽日攞錢俾我。哎呀，唔記得走芽菜添。等我嚟。咁好？咁係我錯啊嘛！你唔記得走芽菜，我都應該記得嘅。如果換轉係 Auntie 咧，一定比我細心好多。不過諗下咧 ，Auntie 就唔使走芽菜。佢煮嘢食咁好食，佢一定會親自下廚煮嘢俾你食，仲要加埋自家製嘅 XO 醬，色香味加愛心，正。李展峰，你企圖及意圖咁睇我媽咪喎，咩意思先嚇？溫馨提示咯，你好似好耐冇翻屋企同 Auntie 食過飯咯喎。我錫住佢，我先唔翻去食飯咋，我費事激親佢。咁你以後咪唔好激佢咯。其實你媽咪都係錫你為你好啫。嗱，佢又唔會有私心，又唔會計住你度住你。佢講每一句説話都係真心嘅喎，唔係個個屋企都做到嘅。你睇我就知啦。我知你慘㗎啦，所以話咧，有錢人都有有錢人嘅弊危。其實有錢真唔係萬能嘅，起碼買唔到親情先。仲有你啊，媽咪係唔中意我嘅，我就會用自己嘅方法令到佢對我改觀。你唔好因為我而嬲佢咁耐啦，好唔好？你知唔知道啊？我媽咪係呢個世界上唯一我可以肆無忌憚咁向住佢發脾氣，而佢又會永遠咁包容我嘅人嚟嘅。咁你以後咪發落我度咪得咯？我可以包唔到你㗎。你唔包容嘅時候咁拍兩隻手咁可以走咗去喎。但係我媽咪同我呢兩母女係一世嘅嘢嚟嘅，咁所以 sorry 啦。呢個世界上我最愛嘅都係我媽咪，你係 number 2。冇問題㗎 ，number 2咪 number 2。嚟啊，食嘢。媽咪，翻嚟啦咩？呢排多大 case 忙啊！我要睇新聞㗎。哇，咁多鹹金桔嘅啱晒咯，喉嚨痛啊！嚇，唔好開我㗎。唔掂唔掂。點啊？真唔係啊？係咩啊？喉嚨痛啊嘛。前幾日啫，而家好似冇咩嘢。古靈精怪咁，陣間沖一杯俾你飲啦。唔使啦，唔好嘥啊！乜嘥啊？全部都係你㗎。咁多樽？呢啲係你嘅嫁妝嚟㗎啦，仲有一啱30年嘅靚陳皮同埋一支杞子酒。唔好睇少呢啲嘢啊，全部都係我心機嚟㗎。你由細到大咧，最容易就係喉嚨痛啦，所以一定要有鹹金桔嘅。仲有啊，你最中意食嘅紅豆沙，一定要落一塊靚陳皮落去調味，同埋嗰支杞子酒咧係女性恩物嚟嘅，產前產後同平時都要飲，知唔知？媽咪你真係好啊！點啊？嗰隻嘢仲未帶你去見家長啊？妖有睇新聞㗎啦，你知道佢公公入咗醫院，又無端端多咗個哎呀外婆㗎。有睇，好睇過《溏心風暴》添啊！唉，阿 Vin 都有排煩啊，你得閒陪下佢啦。
你唔反對我同佢一齊咩？而家咩年代啊？我有我反對，咪繼續捉個頭埋去。多謝媽咪，你唔使擔心啦，Win 對我好好㗎。而家係佢媽咪惡頂啫。總言之咧，冇錢又煩，有錢就仲煩。我而家驚佢媽咪第時恰你啊！點恰到我啊？我係高級督察嚟㗎。佢夠膽啊！佢死過啊！唔係啦，喺未反面之前咧，你問阿 Win 睇下其他鋪頭可唔可以攞到折。Ada，個湯好洗乾淨㗎啦，得閒咧幫我拎翻俾你媽咪啊。好啊。而家咪幾好咯，同你媽咪和好咗啦，我又多翻啲湯水飲。今日星期六喎，嚇你冇街去啊？使唔使我晏啲翻就嚟啊？你曳啦，你今晚唔想翻嚟瞓。我攞一盞。OK， 我直接到現場。喂？大約朝早嘅10點，有位行山人士經過呢一度，發現架車入邊有男性嘅屍體，於是報警。死者銀包入邊嘅錢、身份證、手錶都喺度，應該唔係劫殺。身份證明顯示死者叫做張錦明，查過車嘅記錄，車主就係佢。Madam，我諗我唔方便 follow 呢單 case。死者張錦明阿婆係我姨丈。好，咁你上車等我哋。架車應該已經停咗一段頗長嘅時間，可能尋晚已經喺度。Mandy， 屍體皮膚多處呈現紫色，口中有嘔吐物，照表面睇應該中毒死嘅。中毒？會唔會服毒自殺啊？就算死者真係服毒自殺，喺佢毒發嘅時候，都應該係好後悔。死者臨死之前應該係想打999報警，但係未撳到個打出就已經斷氣，所以手機上面仲停留喺999呢個畫面度。好彩之後冇任何電話打過嚟，如果唔係都未必知道佢唔想死。Angel，Thank you。可唔可以知道死者死亡時間？我哋幫屍體探個肝溫，佢死亡時間應該係尋日下晝嘅5點到7點鐘左右。如果咁講，我可以肯定死者斷氣之後，有人曾經上過死者嘅車。點解咧 ，Professor？我喺左邊座椅下邊嘅地氈發現有啲泥跡，同附近嘅泥都好相似。死者嘅鞋底好乾淨，一啲泥跡都冇。我打個電話去天文台 check 過，原來附近一帶尋晚7點半之後落過一場驟雨。呢度啲泥如果落完雨之後踩落去，鞋底就好似黐到啲泥跡，再踩上車，啲泥就會留喺車廂裏邊。呢個人喺死者死咗之後上過嘅車度，究竟要做啲咩咧？呢個係咩人啊？阿婆仲同我食緊飯，今日我哋需要分別同你哋落口供嘅。你哋係咪所有人都喺晒度？我哋仲有個公公，佢唔舒服喺房休息，有個看護睇緊佢。不過仲有另外一個人。嗰個可以唔使理佢，佢都唔係錢家人。況且你幾日都唔見咗佢。呢個人係咪 Bonnie？佢個電話一直都打唔通，到而家仲未聯絡到佢。咁多位，我哋已經了解咗呢度嘅環境，我哋而家會開始四圍搜證。
如果有咩騷擾到大家嘅地方，唔好意思。唔緊要，最緊要係盡快破案，揾到殺阿婆兇手。阿婆份人咧冇乜點嘅，不過平時個國忙，我哋都冇乜兩句。佢就係中意玩下股票啊、打下牌咁樣，不過都唔係打得好大。事關佢好聽我細妹話嘅，就好似佢叫佢戒煙咁樣，佢就即刻戒啦。請問尋日晏晝5點鐘至到7點鐘呢段時間，你喺邊啊？我尋日4點零鐘揸住遊艇出去，一個人，同阿 Jenny 潘一齊。Jenny 潘最近好 hit 個名模啊！我哋玩到成9點幾先翻上岸。本來咧咁私隱嘅嘢咧，我唔打算講嘅。不過發生咁大件事，我唔講唔得咯。多謝你嘅合作，可唔可以俾阿 Jenny 潘嘅聯絡我哋啊？好啊。你知唔知你先生最近有冇同人嗌霎有仇家之類啊？阿婆份人好圓滑嘅，平時好少得罪人，而且佢係錢家嘅女婿，個個都會俾翻幾分薄面佢。咁經濟上咧，你知唔知佢有冇爭人錢啊？公司個個月都有出糧俾佢，就算佢真係唔夠使，佢都最後冇。但係我哋 check 到你先生嘅投資戶口，早排炒窿到股票，輸咗一大筆錢喎。我20萬，我幫佢搞掂咗。應該係500萬。500萬？你哋有冇搞錯啊？點會咁多㗎？我哋得翻嚟嘅資料係500萬。咁尋日下晝5點至7點呢段時間，你喺邊啊？我同朋友睇完 fashion show，去咗食飯。你老公成晚冇翻過嚟，點解你一個電話都冇打我俾佢問下嘅？阿婆逢星期5都有排局，多數都係第日先翻。我冇諗過佢今次會唔翻。Sorry， 你係咪 Angel？ 係。我頭先都覺得你好面善㗎啦，真係你喎。我哋之前識嘅咩？我哋2年前喺New York見過面。係。2年前我去New York唐人街探個朋友，突然之間俾人搶咗個手袋，你咧就揸住支槍追個賊追咗幾條街，終於制服咗個賊，兼且氣都唔使唞。啱啱醒起啊 ！Yes yes。中國女仔咁神勇咧，真係好 impressive 嘅，所以我特別記得你。Thank you。我爭你一個 thank you 啊真。係咯，你冇留喺 New York，翻咗嚟香港做警察啦？唔係啊，其實我唔係做警察㗎，我喺 New York 嘅時候係 CSI， 只不過嗰邊有配槍咁解啫嘛。即係話你係香港嘅法證人員。冇錯。Sorry， 所以我話咧，香港真係一個福地嚟㗎，梗係有呢啲咁靚咁 fit 嘅法證人員幫手，真係好啊。阿 Angel 啊，你呢邊咩環境啊？差唔多㗎啦，爭少少。啊，咁我幫你手啊。OK。Sorry， 咁我唔阻你做嘢啊，遲啲傾。OK，拜拜。啲咩人嚟㗎？屋企啱啱先死完人，一啲傷心嘅感覺都冇，仲喺度撩女仔，即係幫我攞個證物袋啊。OK。尋晚5點到7點，我一直喺老爺房陪住老爺，看護 Candy 都喺度㗎。咁你位新太太 Bonnie 咧？你最後見佢係幾時啊？應該係上個星期3嘅5點零6點鐘，詳細時間我唔係好記得。總之嗰晚佢冇翻嚟食飯之後，就一直冇見過佢啦。咁你知唔知佢去咗邊啊？佢冇翻過嚟，你都一直冇揾過佢。佢本身攞雙程證嘅，我哋估佢上咗大陸搞簽證嘅嘢啩。都差唔多啦，唔該晒你。唔使客氣。郭生。係。我想知道你哋花園係幾耐打理一次？我哋係請園藝公司嚟打理花園嘅，佢哋1個禮拜會嚟一次㗎。咁上一次係幾時嚟過？通常佢哋係逢星期3嘅上晝9點鐘嚟，下晝3點鐘就走㗎啦。唔該。我頭先喺花園度發現咗一支斷咗嘅樹枝，上面有啲乾咗嘅血跡，仲勾住咗呢塊啲屍布。我懷疑曾經有人喺花園度發生爭執推撞，不過未肯定係咪同阿婆有關。
根據郭生頭先所講，我諗爭執推撞嘅事應該發生喺園藝公司嘅人走咗之後。你知唔知係咪曾經有人喺花園度爭執過？唔知啊，冇聽人提過喎。咁你認唔認得你哋前家嘅人嘅衣物上邊有邊個類似呢啲咁樣嘅利是邊？冇印象。應該係喺女人嘅衣物度勾出嚟嘅，會唔會係 Bonnie 嘅？新太太嘅嘢我唔係好清楚㗎。我諗我哋有需要去幫你間房睇一睇。咁我要先陪阿老爺出房先啦，因為大小姐吩咐過咧，你哋嚟搜查嘅事咧唔可以驚動老爺㗎。明白。咁麻煩你安頓好錢老先生先。哦。阿忠，你推我去邊度啊？老爺，我見今日天氣咁好，推你出嚟曬太陽啫嘛。呢位一定係錢老先生啊？你哋啊係？我哋係警察，我哋想問 Bonnie。阿 Sir 啊，不如乜嘢 Bonnie 啊？佢有咩事啊？忠，你話俾我聽啊？Madam，錢老先生唔好意思啊，其實好小事嘅啫，我哋係嚟調查。有冇搞錯啊？阿忠，同老爺翻房先。係大小姐。究竟乜嘢事啊？啊？咩同埋好小事嘅啫嚇，我慢慢同你講啊。你點 in charge 㗎 ？Sorry 啊，一句 sorry 算。而家我哋屋企死咗人啊，我哋係受害者啊！你將我哋當犯咁逐個審問都算啦，講明唔可以騷擾我爹哋㗎嘛。佢啱中過風，唔可以受刺激㗎。你仲嚟審問佢，我一定撲你。媽咪啊！佢哋係唔啱就唔啱，話知你同事啊。佢唔止係我同事，佢係我女朋友。哦，有啲咁尖酸麻利嘅媽，唔怪之有啲咁嘅質素嘅女啦。死者手機最後通話記錄係案發當日下晝5點12分，有一個用電話卡嘅電話打過入去。用到電話卡嚟打電話，呢個人係做咗準備功夫㗎。死者嘅死係有預謀被殺。嗱，經過解剖咧，我哋發現咧，死者嘅瞳孔放大，有肺水腫，嚴重嘅腦缺血，機體發硬，體內咧仲發現有6個 milligram 一隻叫做烏頭鹼嘅毒素，嗱，證明咗死者曾經服食過一隻毒性非常之高嘅中藥食物叫做烏頭，引發咗心源性腦缺血綜合性致死嘅。大多數人落毒都會用生挨或者老鼠藥之類。我諗呢個落毒嘅人對中藥一定好有研究。喺死者架車同案發現場咧，都揾唔到留低嘅毒藥，連藥盒或者藥樽都唔見。唔通死者係俾兇手逼佢服毒嘅？我哋喺死者身上咧揾到任何掙扎嘅痕跡，喺面部、口腔內部同埋咽喉位置咧都冇傷痕，唔似係俾兇手逼佢食啲毒藥嘅。不過唔可以排除兇手用其他方法去威逼死者自己食嗰啲毒藥佢。可能係死者毒發之後，有人上過死者嘅車，然之後攞走咗死者服毒嘅證據。嗱，根據口供翻嚟嘅資料，錢老先生嘅新任太太 Bonnie 咧喺上海係做護士嘅，咁佢同時咧係有中醫同西醫兩個嘅證書，所以咧佢係有可能識得用烏頭呢一種毒藥。之前我哋喺錢家花園其中斷咗個樹枝上高發現血跡，之後我哋再攞 Bonnie 用開嘅牙刷作 DNA 比對，證實係 Bonnie 嘅。即係話 Bonnie 曾經喺現場同人哋發生爭執推撞，同佢爭執嘅人會唔係死者阿婆咧？呢一方面我哋證實唔到。不過我哋查到死者阿婆喺上海嘅大學做過交流生，而 Bonnie 係佢嘅學妹，佢哋有可能一早認識，但錢家上下包括佢太太、二玲都冇提到呢一點，佢哋似乎有啲不可割嘅關係。另外，我哋喺阿婆嘅車入邊發現到一粒冇得抵託嘅鑽石耳環，證實咗亦都係 Bonnie 嘅。咁即係話 Bonnie 去過案發現場，上過阿婆架車。咁勾喺樹枝上面黑色 lace 咧，係咪屬於 Bonnie 㗎？喺 Bonnie 嘅衣物度揾唔到類似嘅 lace 布條，但唔可以排除 Bonnie 而家身上嘅衣物有呢一類 lace 布。除此之外，我哋都 check 咗出入境記錄 ，Bonnie 冇離開過香港，好可能咧係殺咗人之後已經匿埋咗。我哋已經發咗通緝令啦。收花，邊個俾嘅？邊個送嘅先？你就好啦，有人送咁大紮花俾你，你中意咩？中意個，俾你啊！唔得，係你嘅，拎住啦。唔係，你就好啦，有人送咁大紮花俾你，笑死人啊！咦 ，Hubert Chin 咁熟嘅？咪錢家二少咯。Hello Angel， 你係 Hubert？啲花收到未啊？中唔中意啊？收到啊，多謝 ，thank you。記唔記得我仲爭你一句多謝？我今晚想約你飲杯嘢，唔知你得唔得閒啊 ？OK， 今晚得。就今晚8點 Happy Bar，你知唔知喺邊啊 ？Happy Bar 知。咁到時見，拜拜。拜拜拜拜。
Angel 你就好啦 ，Hubert Chin 啊喺城中鑽石王道排行榜度頭3位㗎。如果分埋身家，佢分分鐘排頭位啊！哇，今次發達啦，Angel！喂，你哋唔係咁啊嘛？明知個 Hubert Chin 自願唱㗎啦，仲推個傻妹落火坑嘅你哋。喂啊，你唔好亂咁講啦，因住人哋告你誹謗啊！我好心提你咋，唔好以為嫁個有錢人啊！呢個世界冇童話㗎，我有冇花樽啊 ？Pantry 有，我同你拎。喂，死蠢，由佢死。又唔使講得咁嚴重，做下朋友啫。係咯，人哋有頭有面，應該唔會太過亂嚟嘅。今晚係開心嘅，記住上網即時報道啊！我唔係去玩㗎，難得 Hubert 約我啊，梗係要爭取機會去套料啦。你又玩查案啊？你冇槍㗎，呢種危險啊！好先。今晚馬騮仔吹雞啊！係啊，應該係派碟添啊。係喎，Ken 馬騮仔預埋你嘅喎。咩馬騮仔？同波斯貓、野豬三兄弟出去開化驗所嗰個喎。你冇理由唔識佢㗎。識個老鼠。先生呢邊啊？係先生。哦，唔使啦，我坐呢度。唔該你啊，俾杯凍檸茶我。好啊。其實件事隔咗咁耐咯，真係唔使咁客氣喎。你屋企嘅事，你 OK 嘛 ？OK 嘅，不過如果唔係屋企有事咧，我又唔會撞翻你，所以真係唔知好彩定唔好彩。Anyways，cheers。Cheers。你嘅妹嘢拎佢 OK 嘛？我見佢咁傷心，佢同阿 Paul 嘅感情應該好好嘅喎。但係我又聽人講話，佢哋兩個關係好差，兩公婆各自各玩㗎，唔係真嘅嗬？傳聞呢啲嘢可以唔使理佢啦。不過你咁關心我嘅家人，多謝你，真係有心。咁你近排啊多咗個哎呀阿媽，應該好煩㗎。唉，真係失禮晒。你知嘛？呢個 A 阿媽做得我個妹啦，咁冇辦法啦。爹哋中意我做仔嘅，有咩可以做？嚟，再飲。拎去 VIP 房。好。哇，唔係咁近啊嘛？嚟，轉下口味，好唔 OK？All right。嚟 ，Cheers。Cheers。你哋咧應該好憎喎 Bonnie 個，因為嗱 Elaine 咧同阿 Bonnie 好唔妥嘅，咁但係咧阿 Paul 咧佢咁細呢個 Elaine，佢會特別憎嗰個女人嘅咧。呢個女人咧有排講，飲埋佢講俾你聽。哎呀，死蠢！人哋擺明灌醉你啦。喂。寶哥啊，馬騮仔個局咧，蒲 Sir 都嚟咗啦，你嚟唔嚟啊？你哋知唔知道邊個係兇手？我淨係知道你醉咗啦，我知你醉咗啦。喂，你唔好咁過分喎！你講乜嘢啊？誒，唔講啦，唔講啦。不過你醉咗咧，仲靚嘅，知唔知啊？喂，錢生，乜咁啱啊？係啦，咁喂，佢咪我同事 Angel？係啊。哎呀，佢飲得好醉喎。係飲醉嘅。唔好意思啊，我送佢翻屋企得㗎啦。我唔使啦，我送得。唔好唔使啊！頭先我喺門口啊，好似見到記者啊，一陣俾人影到相咧，亂咁寫就唔好啦。Ken, you're here. Yeah, I'm here. 做嘛？喂，開工啦，走啦，蒲 Sir 等緊啊。哦。Let's go。唔好意思啊。你仲未答我啊？究竟邊個同阿 Paul 係最唔妥㗎？你仲囂乜鬼嘢笨啊你？想套人料？你爭啲俾人調翻轉頭抽水啦！你以為自己美國做 CSI 咩？好熱啊！喂，你坐低。有張凳喺度，應該有張凳喺度。喂，哇！呢件咩衫嚟㗎？女仔之家失禮死人啦！呢度邊度嚟㗎？邊度嚟？你爭啲就喺時鐘酒店啊！我爭啲啊，就套到料啦！衰人！做乜？你同人講嘢擰住面咁冇禮貌嘅？同人傾偈要望實人㗎。我知啊，我男仔頭啊嘛，你睇我唔上眼啊嘛。
我話俾你知啊，我不知幾女人啊！我出街嗰陣啊，好多人望㗎。我唔要做你嘅兄弟，你聽唔聽到啊？聽唔聽到啊？聽到㗎。乜嘢兔仔唔食草啊？嚇，好叻咩？我啊，好多人追㗎，好多人追㗎，好多人追㗎。其實你執下都幾得嘅，仲得嗰啲香港小姐啊！若果冇人睺你嘅話，我睺你咯。今朝8點鐘左右，2名潛水人士潛水嘅時候，喺海底發現個行李篋飄咗啲頭髮出嚟，於是乎就上岸報警。正話蛙人已經喺海底度撈咗個行李篋上嚟，裡面發現一條女屍。照咁睇，兇手殺咗人之後，想將屍體石沉大海。呢類行李篋嘅拉鏈，只要有尖硬物插入拉鏈位嗰度，拉鏈就會好易爆開。我估計應該係個行李篋跌落海嘅時候碰到尖石，個拉鏈爆開之後，屍體嘅頭髮飆咗出嚟，咁啱俾潛水人士發現。Madam，手袋裏面發現有本身田證，應該係死者嘅，中國籍，上海人，中文名叫麗冰。Bonnie，阿坡死咗，而家 Bonnie 又死埋。唔通 Bonnie 殺阿坡之後，俾人殺死埋？Bonnie 絕對唔會係殺死阿坡嘅兇手，因為 Bonnie 仲死得早過阿坡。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擊他，越走近越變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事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擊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還原狀態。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